我發覺咧，好多女人年紀大咗之後咧，有家庭嘅就照顧家庭，繼續湊仔女、湊孫，完全係忘記咗自己㗎。如果你嘅家庭係幸福嘅，我就覺得咧好值得為佢哋奉獻。但係如果你嘅家庭已經係支離破碎嘅，做女人嘅一定要為自己着想。你身邊仲有個錢嘅話咧，我真係好希望你哋能夠愛錫你哋自己啊，唔好將所有嘅錢咧係留俾仔女。佢哋咧有佢哋嘅人生，佢係唔會珍惜你嘅遺產㗎，只會拎到呢啲意外之財，吃喝玩樂。好快咧，佢就會打回原形。既然係咁，點解你唔諗下你自己人生只有得一次㗎咋？你唔好睇我已經65歲啊，我仲有去返學㗎，學一啲專門嘅技能。姐妹們，真係咧要照顧下你自己嘅健康啊、外觀啊，千祈唔好慳慳埋埋，留返俾啲仔女享用。當你年紀大嘅時候咧，仔女佢都有一把年紀㗎啦，唔好咧俾佢哋啃老啊！多啲消費喺自己身上，食多啲有益嘅健康產品，好好打理自己嘅外觀。其實咁樣做都係令自己快樂嘅泉源嚟㗎。多啲出嚟參加活動，識多啲新朋友。難聽啲講句啊，人有冇第二世，冇人知㗎。所以咧，我哋一把年紀嘅人咧，真係要及時行樂啊！各位50+嘅朋友注意，最近咧我就搞咗個毛毛校長逆齡俱樂部。俱樂部入邊咧會定期咧搞一啲唔同嘅活動，例如興趣班啊，一齊學下嘢，一齊玩，一齊過好下半場。留言想加入，我就會 send 個群組連結俾你㗎啦。我哋一齊為自己而活。